香港竟然有13罐omakase，折完只係500零蚊。就喺呢度啦，13罐壽司 set，原價680，依家65折，折完加埋一真係500頭。仲要大部分食材都係日本新鮮空運到港，質素絕對有保證。逐件壽司俾你睇，真料鮮甜，肉質細膩。左口魚加咗柚子醋，新鮮到爆。伊佐木口感清新回甘，油脂滿溢。拖羅入口即溶，油花爆炸咁款。深海池魚油脂豐富，金海鱸黏口到癲啊！隻燒拖羅燒完香到不得了，赤貝夠爽脆。銀鱈魚配麵薯醬真係估唔到嘅配搭，帶子配脆脆醬，有少少辣辣地，幾過癮。文蛤墨魚加咗柚子皮，好清新，仲好爽脆。右口魚裙邊比左口魚油脂更豐富，加埋柚子胡椒更提鮮。三文魚只有柚子皮，一定要一斤到底先食到佢嘅甘甜。呢個海膽杯用128蚊加配就已經食到啦，真係值得加，一啖入口 creamy 到爆。接住呢個吞拿魚蓉手卷，一啖咬落去軟綿綿咁，芝麻同蔥花香味爆晒出嚟，飲埋味噌湯解膩又鮮甜。最後做個甜品收尾，呢個質素呢個價錢，香港你仲喺邊度揾到？食完真係翻唔到轉頭啊！